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收聽我嘅頻道，我係技安啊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有啲失望我啦，因為呢個舞蹈大會就延遲啦。所以咧我個舞蹈大會嘅教學咧亦都會順延嘅。然後咧要提一提就係、之前望一望咧舞蹈大會係冇2週年幣去送㗎，咁所以就大家記得要好好善用啲2週年幣啦。有個界王權嘅男吳啦，就攞嚟換體屬性嘅男吳嚟到升級啦。冇嘅就換翻啲龜殼啊，或者換翻老界王咁啦。係啦，然後咧今日體屬性嘅一日咧，發覺咧原來新超擊戰咧，我除咗第一集馬斯再咧，就原來剩翻黑悟空未打嘅啫。而家就打埋呢個黑悟空去啦，叫做象徵式嘅半全制霸啦。而家先入場打佢先啦。都係照舊啊，攞氣啊！可以盡量試下食下啲問號咁嘅，因為啲問號咧有陣時嗰啲問號會有機會係加氣嘅。哇！嗰啲數字好大啊，抽身都6啊，好唔好彩啦？真係冇辦法攞到氣啦。好，我入關。一開始係技術性嘅，黑我哋屬性啦，所以要花多少少時間。把隻圖紅喺後邊啊！見佢咧，雖然係黑我屬但係都係靠14000左右，其實就未至於去到好高攻嘅。話晒佢都黑我屬，亦都係繼續打超屬。好啦，呢度咧就要用翻隻呢個綠星龍去封一封佢必啦。再用中間嘅超臂股嚟到反擊佢，最後就用呢個維斯嘅。剩翻少少血嘅啫，呢度就直接打死佢啦。呢一關呢隻黑悟空咧，佢如果出到超必咧，都真係幾大力下，所以咧就盡可能咧都可以嘅話，就科風係啲好啲嘅。唔好俾佢打到啦。去到黑悟空啦。好，呢度咧就一開始又唯有冇辦法啦，唯有擺隻超臂股喺前面啦，希望佢反唔到，即係希望佢反擊佢啦，必然都出唔到噶啦。再出隻呢個啦。啲豬嘅排列比較差，排位亦都差啦。冇辦法啦，佢一開始就出必殺技打我啊。食咗睇下扣9萬嘅，都真係好痛下嘅。都真係冇辦法㗎，有陣時啲嘢佢係排位上面。令到我冇咗隻比達而佢亦都一開始就出必啦，我想封都封唔切啦，即係有陣時啲嘢運氣嘢冇辦法啦。呢度盡量咧就擺翻隻維斯喺頂啦，我就專登擺翻呢個。桃紅，擺翻隻藍喺前面嘅，就專登就諗住俾佢打我嘅，佢可以打翻我落去少少角度咁樣咯。呢度係專登嘅，唔係我出錯嘅，係有心係俾佢打我2下，然後等隻維斯可以幫我回血嘅。
係啦，咁你見到咧佢已經打咗我落去3成血噶啦，咁啊。好，咁啊呢度就可以了結佢啦。好，咁啊死啦佢要。好，咁啊去到呢隻睇屬性。進化即係 DK 咗嘅佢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見到回咗血㗎啦。咁啊，呢個排位就非常之差啦。咁啊，冇辦法啦，唯有都焗住咁擺㗎啦。其實我唔係想咁樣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先減一減佢防先啊！佢出啲打我隻圖紅啊，啲扣好多啊，咁就10幾萬到啦，一得8萬幾，咁啊都真係痛啊！所以你見佢咧，佢嗰個必殺技咧都打得幾痛下㗎，咁啊，所以大家就要打呢關都唔可以掉以輕心啊，都要小心少少。咁呢度就冇辦法啦，都要咁樣頂㗎啦。其實呢度都有啲危險啊，因為去到呢度之後咧，我發覺我3隻防守卡都冇晒㗎啦。咁啊，要呢一彎度睇下可唔可以打得死佢啦。跟住剩翻一格仔，咁咧就〜呢度就要膽搏膽啦，咁啊一開始就要擺隻界王藍喺前邊啦，直接出個 B。咁啊而家呢個情況就係運氣時間啦。咁啊如果睇即係佢就隻黑五咧就出 B 打我咧，我就會輸噶啦。佢冇出 B 打我，咁我就贏噶啦。呢度有啲運氣啊，咁啊不過係。其實喺呢個即係今次打咧，就排位上面出咗啲即係唔好啊，咁啊，所以焗住就做到咁驚險嘅啫。咁啊好啦，去到咁呢個情況咧，就連黑悟空都過埋㗎啦。咁啊叫做除咗薩馬斯咗咧，就全制霸㗎啦。咁啊叫做暫時第一個目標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我之後會作拍咩片咧？咁啊，其實我而家咧暫時唔係話太諗到嘅。咁如果有睇我片嘅朋友，咁啊可以睇下喺我片下邊留言啦。咁啊睇下有冇俾啲咩建議我，大家想睇啲咩片嘅？想我拍啲咩片俾大家去睇嘅？咁啊可以下邊留言嘅。咁如果我見到合適或者我可以有能力做到嘅，咁我都會嘗試拍條片，即係可以拍片去俾大家嘅。咁啊希望大家多少留言落去我個呢條片下邊嘅留言嗰度啦。咁啊希望大家俾 like 我啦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嘅。咁啊好，之後再見。期待你哋嘅留言，拜拜。